好啦，咁同大家處理翻個 quiz 先咯。咁咧呢個做 stationary satellite 啦，咁所以咧就24個鐘啦。跟住咧佢叫你 show R 啦。嗱，咁咧你要知道咧就係揾翻個 R 嘅時候咧，你有 omega 喎，所以咧你係 GMM over R square 咧等於 MR omega square 啦，用呢個式啦。地心吸力比向心力。好啦，由於你冇咁你約咗個 M 啦。咁你所以 G.M 等於 R 3次 omega 2次啦。咁由於你冇 G.M 個數值喎，係咪呢個啊？咁你要點揾咧？你又要 G.M over R-E 嘅 square 咧，等於9.81啦。因為你知道有9.81俾咗你啦，9.81俾咗你啦，跟住有 R-E 俾咗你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你 G.M 咧就等於9.81 R-E square。所以你拍落去咧就9.81 R-E 嘅 square，R-E 呢度啦，跟住咧等於 R 2次，咁啊 2 派，咁咧24個鐘啊嘛，咁因為你 omega 咧等於2 派 over t 啦，咁所以 t 咧就24乘60嘅 square， 我哋唔好漏 square 啊，同埋呢度3次方啊，好啦，咁啊你拍入去咧，咁啊 show 到咧 R 係幾多噶啦？linear speed 咧 v 定 R omega 都搞掂噶啦，基本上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下一條咯喎，下一條咧佢問你咧，如果喺地球引力底下咧，點解個 speed 冇增加咧？即使有地球引力，咁你知道啦，畫翻個地球，畫翻個月球，咁佢引力係向住對方啦，但係佢嘅 displacement 咧就係咧。同個力咧係90度角喎，咁你知道咧就係話冇 work done啦。哦，呢個 moon 啦，咁咩叫 work done啊？work done 就係 energy transfer 啦，咁所以咧冇 KE gain，所以咧就speed unchanged 啦。咁呢度只係攞到1分啫。咁另外你要交代原因點解會冇 work done喎？因為咧 F 咧係因為呢個 gravitational force 啦F 咧係咧perpendicular，係啦 to 呢個 direction of motion， 或者攞 displacement 啦of moon 啦，係啦，因為你知道咧 work done 咧其實 Fs 啦，個 F 要平衡於個 S 嘅，咁你而家 F 咧直角於 S 咧，所以咧就冇 work done啦。OK， 跟住下面就答咯喎。月球雖然咧好輕啊，相對地球，但係佢話咧唔存在個引力我地球喎，同唔同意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梗係有引力啦，引力令到有呢個潮漲潮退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你就唔好單方面講咧，話佢 mass 少咗就引力少咗啦，因為咧你知道by呢個 Newton's third law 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係 action reaction pair 啦，所以個引力所以咧佢哋嘅引力咧，即係 same magnitude 啦嚇，嘅 same number of forces 啦，同樣大小嘅咁樣。好啦。跟住咧，因為 action reaction pair 啦，你即係諗下佢呢個小 m 嘅大 M， 唔通對於地球嚟講呢個引力唔存在咩？係存在噶嘛？呢個引力係咪啊？唔會冇咗噶嘛？係啦，咁啊 action reaction pair 嚟㗎呢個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又答，再問你啦，太空人點解有無重狀態啊 ？True or false 兩個都 true 啦。原因就係咧，太空船同太空人咧，呢個地球啦，咁都係一齊向住地球加速嘅喎，向心加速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好似 free falling 咁啦，咁所以佢哋之間冇 reaction force 㗎，係啦，一齊向心加速啦，大家之間冇頂住嘅力啦，所以咧佢哋會 apparently weightless 啦，咁啊到無重狀態啦。用向心力嘅概念去諗又得嘅喎，因為地心吸力咧
係嘛？你心吸力即係 mg 啦，即係 gm over r square 啦。呢個攞嚟做咩啊？就俾咗向心力喎，係咪？咁啊個飛船又係咁樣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兩者之間咧都用晒個 weight 咧嚟做向心力啊，所以佢之間咧就冇 normal force 嘅存在啦。OK， 咁我再睇下個答案啦。嗱，24個鐘啦，砌下佢啦。咁呢個用分9.81啦，係啦，咁啊砌到呢一個答案啦。跟住 linear speed 咧，你可以 v 得 r omega 啦，亦都可以用 v 等於 2 pi r over t 啦。咁啊計到呢個數啦。好啦，個 force 咧 perpendicular to 個 displacement 啊，或者啦 motion 啦 ，motion 咧2021年係得嘅，2025年咧就要寫嗰個 direction of motion 噶，係啦，跟住咁所以冇一燈啦，所以冇 KE change 啦，係啦，牛頓第3定律升 man 啊條啊，咁啊就係咁樣樣啦。